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返嚟我阿 Manda 嘅頻道啦。咁我今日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留學嘅經歷啦。其實都唔算係一個經歷嚟嘅，比較似一個人生嘅歷練。咁我當時真係損失慘重，所以我預咗今日講呢個故事出嚟都會俾人哋笑，俾人哋話係蠢㗎啦。咁喺我講呢個故事之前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翻，我係唔會開人名，都唔會開翻店鋪名啦。咁就係保障翻佢哋嘅權利同埋佢哋嘅權益嘅。咁呢件事呢，就係幾年前，咁我啱啱就嚟到美國考到某某大學嘅一個電影學系啦。咁當時我就真係非常迫切咁樣需要一部相機嚟到去上班學嘅。咁我亦都好彩，我揾到份工，然之後賺到夠錢，然之後就買部都頗為好嘅相機啦。咁嗰段時間我真係得到好多稱讚啊，話哇你真係好勁喎，你有部咁好嘅相機點點點。亦都因為我有部相機，所以就間接咁鼓勵咗我去多啲了解一下呢部相機，或者係了解一下相機嘅功能啦。咁我嗰陣時就了解到一個現實，就係話其實個機身係冇咁重要嘅，反而係佢嘅鏡頭先係最重要嘅。咁嗰陣時就好懊惱啦，就喺度諗話做咩嘥咁多錢去買一部咁嘅相機，我應該使多錢喺嗰個鏡頭上面。咁我嗰陣時即刻將部相機放去某熱帶雨林網站嗰度去掛賣啦。咁過咗1個月2個月，我仲未收到任何消息喎。咁嗰陣時其實有少少氣餒嘅，有少少覺得應該賣唔出㗎啦部相機。咁喺1-2個月之後嘅一段時間，咁我就突然間收到一個 message， 就係佢聲稱自己係一個買家啦。咁佢就話啦，我拍咗你部相機喎，點解咁耐仲未收到貨嘅？同埋我係 bid 咗2次嘅，即係話你已經收咗我2次錢啦咁樣，喂，你快啲去退款俾我點點點喎。咁我當時呢，就比較着緊自己嘅聲譽啦，即係如果你平時有去買開嘢拍賣網或者賣開嘢拍賣網，你都知道如果你嘅聲譽係比較差嘅話，其實啲人就唔會點樣去向你買嘢㗎啦。咁我當陣時就即刻同佢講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從來都未收到 message 話你係買咗我嘅貨品喎咁樣，我有啲咩方法可以補償翻你啊？咁嗰個人冇計咗幾耐之後就同我講話啦。你即刻 send 翻個 refund 俾我，同埋寄出個相機，我第2次俾你嗰個款項呢，你就可以 keep 住咁樣。咁我當時覺得哇，呢個買家都幾好華為喎，咁我梗係即刻去寄錢同埋將呢一個相機寄俾佢啦。我真係仲記得當時嘅所有情況，就因為呢件事竟然係發生喺我生日嘅當日，所以真係十分之愚蠢同埋十分之大嘅一個警惕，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警惕，就係以後唔好犯唔同樣嘅錯。咁點解我發現呢一個係一個騙局呢？而家諗翻起都覺得自己好蠢。咁嗰陣時我就喺度諗話啦，點解呢個人會叫我寄去非洲嘅呢？同埋佢嗰啲英文亦都唔係特別好，咁你都唔可以歧視嘅，有啲人啲英文真係唔係特別好。咁但係都因為嗰陣時有啲咁嘅疑點啦，令到我就去 Google 呢一個 email， 咁我就發現啦，咦，原來有好多人都用呢個 email 嚟呃人㗎。咁我嗰陣時先知道，死啦，賴嘢啦，又冇錢，然之後又冇咗部相機。我嗰陣時即刻同人哋哭訴啦，同我啲 friend 啊，同我啲外國朋友喺度哭訴話：哎呀點算好啊！咁嗰陣時好彩就係有個外國朋友同我講話：我帶你去警署啦，然之後你去嗰度落案，咁我會喺從旁嗰度幫你咁樣。我亦都好感激佢去俾呢個 offer 俾我啦。咁我嗰陣時我係好驚，因為我啱啱先嚟到美國啊嘛，咁我好驚自己係同嗰個警察溝通唔到，所以我就連夜晚嗰陣時咧就寫低晒，然之後俾我個 friend check， 俾我個外國朋友 check， 睇下我啲英文係可唔可以令到嗰個警察明白我講啲咩。咁我嗰陣時去警局簡直係有少少，即係點講？我係出晒汗，完全唔知道自己應該點算好。即係你試想像一下，一個人啱啱先嚟到美國，然之後即刻撞板嘅嗰種感覺，就係即係完全覺得呢個世界係對你有惡意，或者對呢個國家對你有惡意嘅嗰種感覺。但係其實即係你咁多年之後諗翻呢件事，其實即係惡意嘅人或者係壞人真係少部分，而好人真係到處都係咯。咁到最後有冇拎翻錢，有冇拎翻部相機呢？咁梗係冇啦，係咪？人生中第一次去警局，竟然係因為啲咁嘅事。
真係好對自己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教訓啦。咁喺呢件事裏邊，我學到啲咩呢？就係、尤其是網上交友呢樣嘢，就一定要再三確認啦。尤其是係當有啲嘢聽落去就係 too good to be true，就係太好啦，根本聽落去都唔真實嘅。呢啲咁嘅情況之下，一定要去 double check 啦。尤其是係啲金錢嘅金額涉及咁大嘅時候，就絕對要再三確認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話，當我亦都因為呢件事而了解到自己有幾咁天真啦。咁當時我真係覺得呢件事令到我急速咁樣成長起嚟啦。因為我當時真係唔敢同父母講話，我自己竟然係損失咗一大筆錢。雖然唔係我父母嘅錢，係我自己賺翻嚟嘅錢。我嗰陣時自己都好驚話俾任何人聽話。我做錯事，我或者係我俾人哋呃咁樣。但係其實即係我今日講翻出嚟，我有少少想話翻俾所有人聽，就係話，當你發生呢啲咁嘅事嘅時候，絕對要同身邊嘅人講，你先會即係有支持咯。因為本身你已經經歷緊啲好壞嘅事情啦嘛。咁唯有去同你身邊人講，佢哋先可以幫助到你，你先會覺得冇咁困惑、冇咁苦惱、冇咁孤單。我完全覺得，如果我真係留喺香港嘅話，我係冇可能遇到啲咁嘅事，因為永遠都會喺父母嘅護蔭下長大，我就完全唔會發生到呢啲咁嘅事。我亦都好慶幸當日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，咁我先會順利咁樣成長，或者係喺美國度安全咁度過到今日。咁係啦，咁呢個故事就去到咁啦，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你仲想聽更加多嘅留學經驗或者故事嘅話，我係有好多，即係如果你仲想聽嘅話，你記住喺呢一條片下面度 like 翻啦。咁如果你仲想睇更加多嘅唔同內容嘅話呢，就記住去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就最近改咗呢個上載時間啦，因為我最近嗰個返學時間表真係搞到我成個作息非常之混亂，所以為咗俾更加好嘅content 你哋，所以我就決定改時間，咁就由原本嘅星期四改做星期五，但係時間照舊就係逢星期五香港時間夜晚6點鐘上載嘅。咁如果你仲想聽更加多唔同嘅嘢，例如話咩唔同諗法啊，好似我之前做嘅 product review 啊，或者係整嘢食啊咁樣，記住喺留言嗰度話翻俾我聽啦，咁我就可以知道你哋對啲咩 content 係比較有興趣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好多謝你今日坐喺度同我聽咁耐我嘅故事，我知道我自己非常之蠢。咁係咯，如果唔係當年咁蠢，我今日都唔會坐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呢啲咁白痴嘅事，亦都唔會可以用我自己嘅呢個故事嚟到去警惕或者係勉勵咁多位，唔好好似我咁蠢，要避免犯同一樣嘅錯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